大家好，今日係2025年5月20日，我做呢一個填色比賽。我而家游緊個 park，咩 park 啊？公園個英文點串啊？ PARK。係啦，公園有啲咩㗎？公園有人仔喺度玩緊天秋，食緊咩啊佢？佢食緊雪糕，係喎，我都畫咗一個雪糕。係喎。邊個畫㗎呢個？綠色個呢幅畫邊個畫㗎？我啲框框。啲框框媽咪嚇，邊個叫媽咪畫呢啲框框㗎？樣樣做咩？點解要叫媽咪畫啲框框俾你游嘅？因為我自己唔識畫。你話因為我想游啊，識係咪？係讀完未啊？你講完咪錄完咯，你講完。我未講完啊！你再講咯。掉晒它啦！你而家游緊乜嘢啊？我而家游緊太陽。太陽英文係乜嘢啊？唔記得。新地個新，新地嘅新啊？點串啊？新星期日新地嘅新點串啊？ S 乜嘢？S 乜嘢？攞個木木翻嚟俾你睇下先。星期六，新個英文係 SUNDAY，25號嚟㗎。你有冇見到啊25啊？跟住，拜拜未啊？拜拜，記得訂我嘅頻道啦，仲有其他片就得啦。拜拜，記得去我哋嘅 channel 度睇啦。拜拜。拜拜。